各位雙魚座嘅朋友仔，你哋好嘛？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2026年啦，就你哋嘅一整年咧會係啦，人哋咧會睇到你嘅乜嘢嘅特質啦，你喺人哋嘅眼中會係啲乜嘢啦？咁我哋咧就即刻開始咯喎。confidence，OK，咁呢個咧就係你嘅 confidence 嘅一年啦。雙魚座嘅朋友仔，非常非常之好嘅開頭啦。咁2026年咧係非常之需要咧，你哋咧係用信心去走嘅一年。因為2026年咧係一個一嘅年份啦，你將2026年所有數字加埋啦，成為一個單數啦，咁就係一個一字。咁一咧係個非常之新嘅能量啦，係一個即係一到九咁樣咯，就係一個非常之新嘅一個嘅數目字啦。咁而你有呢張牌咧，confidence 咁去走落去咧，係非常之能夠即係比較容易啦，去到渡過一啲嘅難嘅關口啊，得唔得？因為我哋面對一啲新嘅事情，我哋都好多懷疑啦，好多嘅疑惑啦，好多嘅唔信任啦喺度嘅。咁呢度咧，抽到呢張牌咧就係一個 conflict loss 啊，咁係有機會咧呢一個嘅你哋雙魚座咧會遇到有啲嘅可能係背叛啦喺度嘅喎。咁呢張牌咧主要係講背叛啦。咁喺2026年啦，亦都背叛咧都可以係講人哋，亦都可以講係自己嘅。咁通常咧，我就唔會第一時間諗人哋背叛先。你係咪自己咧係專隨住自己嘅心去做每一件事咧？咁呢一個咧係好重要嘅。咁有時咧，你哋咧要做翻自己嘅心嘅主人啦。係咪咧？你成日都會背叛自己嘅承諾啦？例如係我今日咧講咗話要去做10分鐘嘅運動，或者去做10分鐘嘅冥想咁樣。咁你係咪要會成日都可以承諾自己啦？咁因為呢個點解我咁講咧？同呢個嘅 confidence 都係好關係嘅。咁如果你咧自己對自己嘅承諾咧係經常都達到嘅，你就會建立到你嘅信心嘅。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自己嘅體驗嚟嘅，我都有聽過有啲嘅人生嘅導師啦，佢哋都係咁樣去分享啦，就係話，當你咧就同自己講啦，我乜嘢都搞得掂嘅，我咧係今日咧我要做嘅嘢咧，我一定要做到嘅。咁而你真正做到嗰樣嘢，事情發生咧，你係會覺得自己I did something, I did something, I can do it。一個有能力嘅人啦，有能力去兌現自己承諾啦。咁所以咧，呢個嘅背叛咧，就係我今一張牌，即係呢張牌嘅意思啦。嚟到各位雙魚座嘅朋友。好，跟住就係 Knight of Swords 呢張牌咧，就係佢係有佢自己嘅目標啦，佢有自己嘅方向啦，而且佢好清晰啦，好決斷力好強啦，佢係達到嘅，即係事情就係一定要達到為止啦。無論咧係可能代價係啲乜嘢啦，有時我哋要成功嘅話咧，我哋亦都要有一個咁嘅心態啦，就係無論點樣啦，我都會繼續，我都會keep 住去做嘅。就好似我建立呢個 channel 咧，其實都唔容易，咁我就不斷要同自己講啦，就係係值得嘅，我真係會繼續咁去做啦。咁亦都好多謝咧各位睇緊呢條片嘅各位啦，都今日嚟啦，有興趣睇下2026年嘅各位咧雙魚座會有啲咩事情會發生啦。呢個 Fortune，呢個 Fortune 呢張牌咧係一個 luck 嘅牌啦。係咪一個luck 咧？咁其實咧於我而言咧，係一個新嘅開始啦。咁一個新嘅開始咧，係一個可以係好，可以係好啦。咁而你哋咧係在於一個 confidence 嘅一個嘅狀態啦。咁所以咧，我會係解讀為呢一個嘅 fortune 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能量，而且咧係一個叫做 good luck 嘅一個年份咧添嘅。喺呢個嘅雙魚座嘅各位嚟睇，好，跟住就係對 Hermit 啦。Hermit 呢張牌啦係亦都係呈現咗一個嘅 Mercury 嘅一個嘅，即係如果係呢個星球嚟講咧，呢張牌咧係 Mercury，但係有 Mercury 嘅能量嘅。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張牌都有寫到嘅 Mercury。
Mercury。咁 Mercury 係講緊呢個 communication 啦，你嘅 mentality 啦。係講緊你嘅精神層面啦，係講緊你同人哋溝通啦。咁雙魚座嘅各位咧，你哋都係比較有直覺力啦嘅一群啦，亦都係好有創意啦。你哋會係嗰個嘅溝通能力咧都係好強嘅。咁所以咧，都係呢個年份啦，2026年啦，就不妨咧去好好咁樣發揮呢一個嘅溝通能力啦，提升你嘅溝通能力啦，同埋咧。你嘅直覺力咧都係可以去提升嘅。跟住就係 Queen of Cups，Queen of Cups 就係我頭啱想講啦，佢都講咗係一個好 romantic 啦，好 imaginative 啦，好有呢一個嘅你諗到嘅影像啦，你係會係將佢顯化出嚟咧，好成功嘅。即係如果你係相信呢個嘅 law of attraction 啦，即係 The Secret 講嘅嘢啦，就係你係諗到嗰個嘅影像啦。即係例如我想有一部車咁樣啦，你要諗得好仔細啦。呢部係咩色嘅車啦？你坐上係咩感覺啦？聽到嘅聲係點樣用五感去到顯化你所有嘅嘢啦？咁喺呢個年份咧，對於雙魚座嘅各位咧係非常之有效，因為你有一張 Queen of Cup 啦。咁亦都咧唔好忘記咧，你哋咧要保持住呢個嘅善良嘅心啦，同埋一個嘅慷慨嘅態度啦，就係唔好介意同人哋分享多一啲嘅你自己嘅想法，你自己嘅理念咯。跟住咧就係 Page of Swords 啦，呢張牌咧都係佢係咧將一啲嘅 information 啦，同埋一啲 message 去收集啦。呢個 Page of Swords 係咁嘅意思啦，將人哋嘅嘢咧去到 gather 為俾即係人哋，即係好似你幻想係呢個餐廳裏邊啦，你聽到唔同人嘅對於某啲事情嘅意見啦，你就會收集晒所有人嘅對嗰樣嘢睇法，嗰樣嘢嘅睇法，你聽埋，你然之後咧，你會係有一個結論咧走得出嚟嘅喎，你係一個將所有嘅一啲嘅 data 啦，一啲嘅 information 咧去消化啦，好快嘅，而且好快。而且係一個好 sharp 嘅 mind 啦，好快就可以消化到嘅。你係一個咁樣嘅一批嘅朋友仔嚟嘅，咁喺今個年份咧，你就好好咁樣去利用呢一個嘅質啦。我收集咗嘅情況啦，我點樣可以將一啲咁樣嘅一個 summary 啦，去到即係可能同多啲嘅身邊嘅人講啦，或者係你拍片喺網上面講啦，或者係寫文章啦，喺網上面去分享啦，等等啦，都係好適合雙魚座你哋今一年做嘅嘢咯。Ten of Wands 咧就係佢咧，可能你哋又會有一個嘅有啲嘅壓力喺度啦，因為呢個係講緊10支杖一齊拎起啦嘅，比較係即係重，即係有幾重嘅呢個嘅壓力俾到你哋嘅。咁呢個咧可以係講緊幾重嘅壓力之餘咧，你都可以係解讀為咧呢件事情咧係結束㗎啦，得唔得？我唔知，無論你可能2025年，但係有啲乜嘢係2026年啦，咁有啲嘢可能係即係你可能經歷咗好耐，會係一個可能係你嘅絆腳石，呢件事情咧就將會完結啦。而且咧呢度係講緊Saturn 啦，Saturn 咧就係講緊呢個嘅responsibility 同埋 discipline 啦，你又係有一個建立自己嘅一個嘅routine 啦，可能每一日咧你會冥想5分鐘，跟住臨瞓之前又會係做一啲拉筋嘅動作，咁係對你嘅健康係有非常有幫助嘅。咁呢一啲類似呢一啲嘅 routine 啦，咁就可以即係帶到俾各位呢一個嘅雙魚座各位嘅一啲嘅，你哋2026年可以點樣去處理呢個壓力啦嘅一啲嘅suggestion 啦，啲建議啦。好，跟住咧，最後就用 Power of Love 啦，就係作結啦，就係建議雙魚座有啲咩信息咧，俾到各位雙魚座去面對呢個2026年嘅呢個嘅，即係可能比較快啦，比較變動比較多嘅一年啦。我哋睇睇喎。Respect you value everyone's unique perspective on the path to love。
咁就係啦，你就係要 respect 唔同嘅人啦，佢有獨特嘅一個嘅佢哋嘅睇法啦。其實咧，我哋都可以睇起嚟啦，其實我哋每個人咧都係一個嚟到呢個世界咧，都係咧去想活出一個最佳版本嘅自己嘅。咁所以咧，你就係要 respect 每一個人咧去做緊嘅每一件事情。咁可能你又會懷疑話，嗰個人都唔似喎，我會係好想踢醒佢，覺得佢而家做緊嘅嘢好似係危害緊自己喎咁樣。但係咧，真係嘅，其實係每個人咧，佢哋都有每個人嘅道路啦。佢可能未係同你嘅諗法係同頻，佢唔係啦，同你嘅諗法一樣。佢可能咧係經歷緊一啲嘅事情，而未達到咧去有機會咧去覺醒。唔好意思啊。未達到嘅機會去覺醒咯。咁並唔代表佢係行緊條錯嘅路嘅。咁所以你要 respect 人哋嘅諗法啦，人哋嘅道路之上啦，佢可能即係好似如果我哋講修行嘅話咧，可能你哋有機會有聽過有啲人就係好似個塔咁樣咯。你喺一樓嘅時候，你去睇唔到10樓嘅風景嘅。咁我唔係話自己好勁啊，即係有一啲嘅修行人啦，佢哋就唔會去好容易去 judge 人哋啦，唔會好容易話人哋點啦，唔會好容易話我唔接受你嘅睇法啦，佢哋都係包容性好強啦。咁就係咁樣嘅意思，因為佢睇嘅嘢係比較廣啊。你諗下10樓睇嘅嘢，係咪比起你一樓睇嘅嘢更加多、更加廣闊咧？咁而一樓嘅咧，你只不過係睇啲嘢太好細微啦，你就會捉住嗰點，就係覺得嗰樣嘢好似好同我而家嘅生活好唔契合喎。但係同樣嘅事情啦，10樓嘅人咧睇嘅話咧，只不過係一粒好細好細嘅塵，只不過係好少好少嘅嘢。咁所以咧，我哋如果將呢個事情咧拉遠啲，或者拉闊啲咁樣去睇咧，咁嘅事情咧，你嘅角度咧都會好唔同啦。好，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咁各位雙魚座嘅朋友，咁希望你都中意呢個解讀啦。咁就請你 like 同 share 呢條片啦，同埋 comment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嘅channel 啦。好，我哋就下次再見啦。好，祝大家2026年新年快樂！